其實要教育一啲小朋友有慈善方面嘅概念係其實好難嘅一件事嘛，因為小朋友佢未會識得咁樣諗啦。慈善點解咁難教？係因為佢係一個好抽象嘅概念。每一次去做進行活動嘅時候，都會同小朋友講話：嗱，你哋嚟緊咧做嘅呢一幅畫咧，會係有啲咩嘅用途？咁佢哋真正知道個意義咧，其實佢哋會更加樂意去做啦，係幫助一啲嘅冇鞋著嘅小朋友啦。其實佢哋可以盡到自己少少嘅綿力去幫助呢啲人咧，少少嘅污糟佢哋更加係唔怕嘅。咁其實我哋香港小朋友好捱得苦嘅。今次呢一幅作品呢個概念咧係源自你啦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咁首先我哋創作嘅時候呢，我會諗下究竟我點樣可以用腳印去創造，諗到係太陽花嘅一啲花瓣啦。咁太陽花咧其實亦都代表咗一種活力有能量嘅意思嘅，邀請咗其他學生去幫手去油咗一個底先。咁然後去到最後，亦都邀請翻 artist 啦，同埋學生有翻個 crossover 嘅。因為其實頭先咧，我開頭咧見到佢哋係好怕醜嘅，跟住咧一玩起上嚟咧就好似即刻解放咗咁樣。咁其實小朋友咧知道有呢個活動嘅時候，佢哋已經好興奮。我哋問邊一個人想一齊幫手啊？佢哋全部都舉晒手，係啊，全部都好想幫手嘅。知道有傳媒有鏡頭對住佢哋啦，所以佢一開始嘅時候有少少怕醜，有少少緊張。後尾就即係多謝咁多位啦。咁你哋去進行嘅時候咧都好體貼啲小朋友，我見你哋都拖住佢哋手。咁後尾都有話下次如果有嘅話，可唔可以再叫埋我啊？咁樣係啦，所以佢哋都好中意呢個活動嘅。請大家一齊支持赤腳慈行。